馬來西亞女神林明禎近期工作不斷，歌手裴詠出嘅賀年歌，佢亦有份出演 MV 拍攝。為咗幫手宣傳，佢喺社交平台大派福利，分享一段拍攝花絮。片入面，佢化身茉莉公主，着上低胸露腰嘅服裝，隨住輕快音樂忘我咁跳蛇舞。林明禎嘅水蛇腰靈活扭動，力度同柔軟度兼備，白滑肌膚加上佢甜美嘅樣貌，真係好吸引。片段即刻引來網民熱議，大家紛紛留言讚：救命！360度無死角，身材絕了。仲有個驚喜 ，MV 請到羅家英參加，佢重現《西遊記》大結局之仙履奇緣入面嘅經典角色唐僧，仲獻唱改編版《你要》，勾起無數觀眾嘅回憶。拍攝現場氣氛好開心，花絮入面見到林明禎扶住家英哥行，兩個仲一齊哼歌，家英哥仲擺出心心手勢添。